風力。有兩架車跟撚住我，唔知撞乜，着住牛衫黐撚線，有冇咁撚得閒？牛喎，係啦，頭先佢屌你冇企喺扮我哋，你係咪紅樂㗎？ 3啲人隔離啦。係咪？我一帶佢上唔唔係我含咗啊！我含咗落唔到車啊！我認真。而 OK。家上緊北區喺賭場搞咩嗰個高速公路上緊翻嚟佢。啊，仲跟撚住喎，屌你老味！你我算啦，唔搞你啦，拜拜。佢哋最多4個咯，我估啦，唔知有冇槍，我應該都有。點啊？搞咩啊？我想知你搞咩啊？嚇？我點知啊？我就係上撚到去見到啲人趴撚晒喺度，我咪接入去醫院咯。接人去醫院？啊！你舉高雙手先，唔好搞咁多嘢。舉高雙手啊！攞出嚟嘅你仲唔係啊嘛？我指住你，你仲可以攞槍夾唔到我㗎喎，你兩個人夾我一個喎。咁我我係有攞支槍槍指住你，你又未拎出嚟，你確定咩？我確定啊，我都幾確定啊。咁 OK 啊。兩個夾一個㗎。走，快走！你確定啊？你確定得㗎啦。對啦，唔使意。之後可能小心俾人夾啊！我唔會，我而家一直行緊，佢都係吊住我尾啫嘛。我係咁上緊北區。